呢排好多人留言想揾我執番劑，既然大家都咁有誠意，唯有請 Sammy 親自出馬幫大家揾答案啦。幫緊你，幫緊你，幫緊大家。我哋咧切到好厚，同埋咧好大塊。男人想腰夠硬淨，豬腰一定要食正，第一劑精品豬腰。冇騷味。你依家係食緊完全冇點任何醬料之下，佢都係冇騷味。係因為真係我哋繁複咗，因為第一啲嘢新鮮啦，第二咧我哋喺個處理過程咧係好用心，一步一步好仔細嚟去處理。食生係最緊要肥，而我哋呢隻咧呢個 size 我覺得咧係最完美。生蠔食得多，精神夠晒火。第二劑極品冬蠔，佢都係爽脆嘅喎。新鮮靚嘅蠔咧，縮水嘅程度咧係唔會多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四大天王之一啦，豬花膠啦。花膠就聽得多啦，咁呢個豬花膠係邊個部位咧？商業地位。豬花膠夠滑溜，男女食完福氣收。第三劑精品豬花膠，呢個豬花膠真係好有花膠嗰個口感啊！第四劑國產豬雪花同伊比利亞前腿大比拼。跟住我哋食咩？我哋試下我哋呢個貴妃酥最靚嘅400斤嘅豬嘅梅頭肉。梅頭肉佢嗰個肥瘦最適中啊！一入到口咧，好酥軟嗰種咧，然後又冇筋，佢啲汁咧係好豐富。伊比利亞前腿肉，你覺得呢個伊比利亞黑毛豬同我哋嘅國產呢個頂級黑毛豬有啲乜嘢唔一樣咧？我覺得呢隻咧咬落去係纖維感強啲嘅，跟住呢隻咧肉質係豐富啲咯。伊比利亞黑毛豬咧，嗰個肉質咧係帶點乾果嘅味，同埋咧佢肉質咧係粗獷嘅。呢個土豬呢個梅頭肉咧，佢係嚟得咧比較輕鬆。想做猛男唔使等，雞子食完夠精神。第五劑爆漿雞子，白貝滾湯金不換，頭水紫菜鮮味滿。第六劑金不換白貝紫菜湯，因為佢係頭水嘅，咁所以咧佢係綠色嘅。金不換白貝湯咧，加埋落呢個頭水紫菜，個湯係馬上提升另外一個層次。仲有豬天梯、豬肚尖、墨魚仔、鰻魚丸等住你嚟試。呢餐真係男人嘅加油站，女人嘅美容院啊！今日就同阿 Sammy 一齊嚟幫大家執咗呢劑猛藥啦！要唔要加滿油，就睇下你哋嘅能力啦。年初五正式啟示，大家記得嚟探店咯喎！